早晨，一去到呢啲咁嘅天氣嘅時候咧，就會發覺我哋廣東佬咧就會好憎一個人，就成日打佢嘅。嗰人個名叫邊爐。冇錯，我哋今日繼續打邊爐，繼續打雞煲邊爐，係咪？係咪你已經睇到好厭咧？嚇，一路咁樣樣，我已經食咗入秋之後，我起碼食咗5、6餐呢啲咁樣樣嘅嘢㗎啦。雖然都係雞煲，但係間間都有唔同嘅。呢間最大嘅唔同啊，係 high 啲咯嚇。咩 high 咧？個格調 high 啲咯咁啊！聽翻啲網友講喎嚇，話佢嗰度咧嗰個湯底咧，食花膠雞嗰個湯底咧，又話熬咗8個鐘頭，係又要係金湯又要剩嘅，不啊止啲食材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嗱。使唔使睇下呢樣嘢先？見唔見得？呢個唔係手臂骨嚟嘅呢條，呢個係聖子嚟嘅，即係咁長嘅一條聖子。嗱，我啊真係未試過啦，我唔知你點啦。不啊止，仲有啲M8級嘅雪花肥牛。即係打個雞煲打到呢個程度嘅説話，就真係有少少對唔住曾老闆個銀包咯。喂，但係你唔怪得我喎，即係之前嗰啲100幾蚊食到3條友飽到嘔嗰啲，我都係砌咗咁多餐，咁都係實反餐好啲嘅啦，開飯。咁都係呢度咧，大家係咪熟口熟路咧？呢邊其實係好多餐飲嘅鋪頭嘅，包括呢度以前呢個位咧係一間好勁嘅小乜乜咁啊，唔好意思，佢執咗啦，唔緊要，我哋今日去樓上。呢個入邊咧同出邊個門口完全係兩回事。喺出邊咧，我真係以為去咗嗰啲咩密室酒吧嗰種咁嘅地方去食飯，但係入到嚟之後發覺，傳統茶樓嚟喎呢個。即係我淨係想講一句，呢間飯店個老闆，你玩嘢啊而家4位嘅話，可以你食個4人套餐啦。有咩啊？有你招牌花膠雞，仲有咧？仲有澳洲 M8和牛小排同大龍蝦啫。唔係，但係咧我睇翻咧，即係你哋呢邊好似有啲咩聖子咧，老年咁長嗰啲。係有隻手臂咁長啊！蘇格蘭野生大聖子。蘇格蘭長野生大聖子。特價300一隻，每個人限購1隻。嗰邊係嘛？係啊。我去睇下先，或者好唔好啊？咁邊係嘛？真係都有手瓜咁長，唔係講笑。佢似另外一樣嘢，你明唔明啊？哇！你真係哇！走開好唔好？你食個套餐個波籠，你可唔可以攞出嚟俾我哋影下相啊？可以。長隻龍蝦都有我手瓜咁粗，唔係講笑。你哋嗰個金湯花膠嗰個雞邊爐同呢啲嘢搭啱唔啱嘅先？有雞又剩咁樣，會唔會太雜啊啲味？梗係鮮上加鮮，雞又係靚嘅，湯又係靚嘅，明晒。加埋海鮮。唔該師傅，大概明。其實無他嘅，好簡單一樣嘢就係你海鮮睇咩啫，就係新鮮。呢間你哋今日食嘅係咩東西？就係嗰個套餐啊，嗰個套餐4人套餐嚟嘅，但係我哋咁多人食都係可以，因為我哋幾女仔細食啲。乜嘢好食啊？嗰成個套餐入邊？個花膠雞湯咯，同埋嗰個蟹都好好食㗎。啱先我見到好似你都影咗個好耐係嘛？係啊。所以我報復性咁翻嚟影翻你。好啊！呢間嘢啱唔啱上？好食。好食。第一次嚟。第一次嚟。係啊，真係。我問翻佢先啊，有冇下次先？你覺得？真係會有係嘛？你講真㗎喎。真嘅。OK，靚女，你覺得好食係在於咩位？呢啲花膠雞好好食。最中意乜嘢呢度？所有嘢。就嗰啖湯咯。嗰啖湯。眼前見到嘅咧，呢啲就係我哋成個780蚊嘅套餐入邊，即係我睇得上眼，我之後覺得我今晚應該係食佢哋嗰啲啦。啲嘢仲另外點咗啲嘢嘅，包括咗一路講緊手瓜咁長嘅聖之王，同埋呢個直頭可以攞啲華沙皮飲住都食都得嘅響螺啦。好啦，各位開飯啦！係，其實會唔會因為我哋拍嘢，所以你專門咁樣喺度幫我哋煮？唔會㗎，我哋嘅客人最叫食到。靚女又問下你啊，你啱住會擺隻雞落去，跟住你關咗個火嘅啫。關個火落去浸下入味啲，先會嫩滑啲，食起身個口感先會更加好啲。即係白切雞嗰種做法啦，唔係話明火嘅，係即係暖水浸住。暖水浸住。好啊，唔該晒。眼前呢一煲咧就係講緊佢哋嘅金湯嘅一個湯底啦。嗱，講真，嗰啲網友話俾我哋聽話呢啲咩熬幾多個鐘頭啊，攞啲服務員同我講話擺啲咩料落去啊，唔好意思，我全部見唔到，但係
我見到一樣嘢係嗰粒橙嚟㗎，呢個真係黃得好凄涼，真係搞黃色㗎呢次。睇上去令到我覺得喺視覺上 OK 喎，味道方面會係點咧？好濃郁嘅海味味，一路喺個脷尖去到條脷根嘅甜味。佢呢煲嘢係足料嘅，唔似係湯，佢有少少似係溝稀咗嘅芝麻糊嗰種嘅喺個口度結啲漏啲嘅嗰種嘅口感，好味。講真，雞嘅雞味已經唔算太足㗎啦，因為靚嘅好嘅東西煮咗出嚟。勝在滑漏呢個 point 嘅説話，佢做得到嘅。不過味道我總係俾個湯征服咗，我條脷而家有更加之多嘅慾望係品嚐個湯味而唔係雞味。捲起晒㗎已經係，點解唔可以一齊淥埋嘅？有小氣啊！一齊淥埋你會點樣？得㗎啦。聖子已老，煙花已冷。咁大抽嘅嘢真係大抽啊！呢個嗱呢個又真係唔好話佢貴啦，啱啱見到呢個38蚊嘅喎。唔使孭骨，唔使剝殼，唔使薑，唔使任何，成嚿肉由裏到外，由表及裏都係嗰種嘅爽脆。大大嚿真喺口度，不斷咁咀嚼佢，唔使斯文，真係唔好斯文呢一嚿嘢。我喺度諗緊係攞咩海鮮同佢相提並論嗰種嘅鮮味，但係我一時之間諗唔到係好足嘅鮮味甜味，可以做到齒頰留香。你好似飲咗嗰啲好濃嘅蜜糖水、甘蔗水嘅嗰種嘅甜。以上係我用盡我畢生嘅詞彙量可以描述到呢嚿嘢代表我嘅奇妙嘅感覺。簡單啲嚟講就2個字嘅啫，就係好食咯。睇上去好舒服嘅一大嚿龍蝦肉白賴晒咁樣，各位我唔去啦。啱先睇住佢咁入廚房，呢啲嘢無謂多講，同個湯搭配埋一齊，更多嘅湯嘅海味味，呢個食到嘅真係佢龍蝦嘅嗰種鮮味嘅滋味喺當中。好嚟啦喂，砌啦喂，哥哥仔！哇喂，呢嚿好靚呢嚿，喺呢度瘦肉彷彿係一點一點嘅叮當灑喺呢個肥肉構成嘅天空之上，天然咁搭配咗出嚟之後，入口嘅説話，咪滿口嘅牛油嘅香味咯，同埋無論如何呢個湯底。雖然話我哋食嗰陣時一路會染醬啊，一路會加啲其他嘅佐料去食，但係呢個湯底佢都成為咗一個味道呈現咗喺佢嘅上面，幾百搭嘅呢個湯底。嗱，呢餐飽啦，呢餐真係飽啦，4個人都食到上心口咁滯嘅，所以呢個套餐佢已經講明係4個大男人係夠食嘅。咁其次呢個價錢方面咧，亦都好稀鬆平常咁上到咗4位數，係1168蚊。講翻先，其實呢個咧係我哋用咗好多佢哋嗰個優惠，包括咗佢哋套餐啦，788啦又可以平啲啦，然之後嗰個聖子大聖子咧，亦都係每人限點一份咁啊，38蚊咁樣樣就變咗。其實我會用4個字嚟到形容我今日食嘅呢一餐飯，叫做貴嘢平食。哇！食1000幾蚊仲話平，你唔睇下我食嘅係乜嘢？而個重點係我會好欣賞佢哋呢間餐廳嘅一樣嘢，就係話佢哋用嗰個湯底，個湯底做得好靚仔，好舒服，齋飲已經好正。然之後再搭配個湯底，做翻啲其他同個湯底係 mix 到嘅嘢、夾嘅嘢擺埋一齊，令到咗嗰個食物增添咗多一啲嘅風味。呢個我覺得先至係我今日呢一餐飯食到嘅最有精髓所在嘅地方。其實我覺得咧係好適合呢個時
間嚟食，而唔係適合咩人嚟食。因為呢個時間段嘅説話，有一鍋暖粒粒嘅花膠湯啦，然之後再加埋各種打邊爐方式食嘅食材，食完之後成個人好鬼暖，好熱啊！我要跑翻屋企啊！仲有請你記住，要帶抽，要帶晒全世界嘅人向住夕陽奔跑吧！